彈弓咁啊！你成晚係你啊，靚仔，出來啦，快啲啦！喺後面出喎啊，導演啊，喺前面出得唔得？佢跳過欄就得咯，你跨欄啦你。係啊，等一等啦。好，我陣間揀個女仔係。你有機會啊！你覺得好靚啊，我覺得你瞓下嗰個。係啊，導演揾你嘅，佢話你成晚彈下好得意喎。你貴姓啊？開心啊！我都好開心啊，就嚟收工啦真係。你貴姓？你貴姓啊？莫先生。莫先生，莫唱歌先生。你唔使唱啦，你落台。有咩歌你想表演跳舞啊？唔想表演跳舞。你想表演咩啊？唱歌啦。冇歌咯喎。落錯車喎呢個音樂喎，我哋有咩揀啊？有落錯車啊？有啊。不如彈一彈啦，都冇彈過，好嘛？落錯車我又可以唱下，想唔想聽啊？啊，好似過鐘咯喎，要唱快啲先。你做盛行嘅？我話 marketing analyst。咩話？講中文得唔得？我中國人嚟嘅，雖然我金頭髮。啊，分析師啊。分析師啊？分析咩㗎？分析你不如分析下我今晚做 show 做成點？做得好啊！多謝。你呢個分析真係最啱聽，分析得好，真㗎。好，我哋去音樂。你嗰啲啊？你對襪咁得意嘅，咁短嘅。你睇下對襪好得意，好嬌㗎。有歌？咦，冇歌詞，但係靠你啦。企過嚟呢度啊，先生，嗰度冇歌詞嘅。我都唔記得㗎。我都唔記得㗎。結蘋果。你咪嘴啊！我把聲。我都唔記得。你哋啊？雖然無限風中不想過望，不想清楚和他原本不錯。落錯車，如明天發現他高速路，誰又保證和明天將更好？若是的好似講不過，但我現在無去路，才後悔。OK 嘅，你可以唱 opera。好，送翻一件女裝 T 恤俾你。睇睇位呢件嘢應該夠着嘅。多謝晒Sammy，我開心你今次嚟。好多謝。飛嘅。係啊。你要唔要啫？好鬼尷尬啊！多謝。阿莫先生。多謝，唱得好好啊。多謝。OK 啊。